近排咧 Bitcoin 仍然可以用一個悶字去形容啦。咁上年已經要跑輸晒黃金啊嗰啲白銀呢啲啦，今年咧亦都繼續係悶嘅。暫時咧1月過咗廿零日啦，琴日就算 Donald Trump 講完呢番説話之後咧，都係回升翻少少啫，咁啊仲未突破翻下降嘅趨勢啦。咁好多人咧會想等，喂，會唔會跌到再低啲，我先再買啊？或者究竟頻交易應唔應該而家去賣走手頭上嘅幣，等佢跌完升翻，我先至入翻，會唔會可以儲多啲幣呢？但係另一把聲音又會話咧，喂，個市而家冇人玩，咁會唔會呢個時候先至係散戶最好嘅時機啊？因為其實基本上今個 cycle 係冇 retail 粉咁滯嘅，睇數據就會知噶啦。咁我會覺得咧，其實 in the game 係重要過 time to market 嘅。喺持續買進呢本書裏邊咧，亦都會講咧，好多人想等一個更加低、更加安全嘅時機入場啦。呢個係人之常情嚟嘅。咁但係作者就用數據證明咗咧，等待回調往往咧就係會係失敗嘅。我哋睇幾個重要嘅數據啦，例如喺 S&P 裏邊，JP Morgan 咧曾經做過研究啦，過去20年嘅 S&P， 如果你淨係錯過咗表現最好嘅10個交易日啫。20年裏邊啊，淨係錯過10個交易日咧，你嘅總回報咧就會直接減咗50% 嘅啦。年化回報從9.5% 跌到5.3%。美國銀行咧都有研究啦，就係1930年到而家咧，如果你淨係錯過每10年裏邊最好表現嗰10日咧，咁你嘅回報咧就得28% 嘅啫。但係如果你全程都持有住你嘅投資咧，你嘅回報將會係17,715% 嘅。咁以上就係美國嘅指數啦。咁 Bitcoin 又點咧？咁其實喺2023年咧，曾經 Hashdex 做過個研究啦，就係話喺過去9年裏邊咧，如果你淨係錯過咗28日啫，咁你回報咧將會由2000幾% 嘅盈利咧，直接變為負數。呢個咧就係持續買進呢本書嘅立場啦。咁資產大部分嘅升幅咧，都喺短時間之內完成嘅。咁 Bitcoin 如果你有睇翻過去呢幾年或者過去一個 cycle 兩個 cycle 咧，咁你見到咧往往升嘅時候咧都係暴漲咁樣升嘅。咁如果你因為近排好似靜咗一輪，咁不如就抽翻啲資金走去玩其他嘢先啦。咁咧場外觀望嘅時候咧，你錯過嘅就係呢一個咁極端嘅機會成本啦。而喺逆思維呢本書裏邊咧，都有講過安全感嘅問題啦。呢個咧係社會認同嘅假安全感嚟嘅。咁作者有講啦，當所有人嘅想法都係一致嘅時候咧，通常代表冇人係思考緊嘅。散戶咧習慣喺大家都買緊嘅時候先買，一定要揾一啲證據去 back up 自己㗎嘛。因為咧安全感非常之重要。但係呢本書咧會講我哋要 unlearn。因為舊嘅思維咧就係如果一個市好熱鬧，好多人講就有動力啦，咁咧就有賺錢嘅機會啦。咁但係逆思維咧就係，如果熱鬧個個都係咁逼嘅時候咧，全部人諗法一致，咁獲利嘅空間咧就會消失啦。唔知大家咧會唔會試過有呢一個情況發生啊？呢個心理現象咧叫做損失迴避。我哋咧有時會驚買入之後跌咗1成，嗰個痛苦啦。但係其實數據話俾我哋聽咧，真正風險咧就係不在場。當你等緊回調，跟住有結果市場唔回調，突然間暴漲咧，咁你嘅心理咧就會有一個更加之大嘅痛苦。咁樣呢個痛苦咧有機會令到你去盲目地再追高嘅。咁各位投資咁多年咧，都會有啲時候會聽到一啲專家咧會話現金為王啊。總之而家咧就係 keep 現金最好，咩都唔好理。咁究竟真係 keep 現金好啊，定係相信過去咁多年嘅數據好咧？咁呢個就交翻俾大家啦。其實好多本書咧嘅中心思想咧都好相似嘅，就係當好多人都係同一個方向嘅話，咁你究竟係要調翻轉嚟諗啊，就逆思維啊，或者係就算係 Charlie Munger 都係會調翻轉諗嘅，即係 always invert 咁樣。咁究竟個真相係點咧？係佢哋帶住你走啊，定係佢哋其實俾緊啟示你應該行去另一邊咧？今日歡迎留言去話俾我聽啦。如果覺得今集嘅內容有用咧，就可以俾個 like 我同埋去 share 啦。